似呢個色好似呢個色好似好睇啲啊！係紅色紅色紅色。啊，我哋呢，好好好你幫我，夾埋。你自己夾。你點夾㗎你？係啊。唔係夾。冇啊夾。係啊。咩嘛？係啦。哇，好係啊，係自己夾。好啊！好啊。係啊，陣間行。哦，佢行下就自己食嘅。OK OK OK。一世一個。你知唔知啊？你而家咁樣咧，好似拖住個妹出街咁樣，真係好鬼死錢，真係好鬼死錢拖住個妹出街咁。行啊，行啊！就你喐啊！你哋分開啲，一人各自品啊，各自嗰個 wish 係點樣啊？係。嚇！嗱，舉高啲香啊，會整到人啊！都未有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到初二嘅車公廟嘅場面啊，場面話非常震撼啊！大家睇下。好啦，而家埋去上坑行啊！而家又品咗先啦。品。今年順順利利，身體健康，財就手，買到好食，大吉大利，轉個靚運。記住，一人留翻3支，再喺裏邊再上香啊！好，埋去上香。風車一轉就時運遠，以前好運轉來衰運有3年3多，放個香爐放個蒲，收入無多，身體健康，收入正常，車公會有大吉利。好，多謝晒，唔該晒。師傅。有手機。好，入去車公殿啊！好多善信喺嗰度，喺嗰度，揾到啊，揾到阿善信。哇，揾到善信。攜帶3支電香入廟內，多謝各位善信，請各位善信攜帶3支電香入廟內，繼續向前行。請各位善信攜帶3支電香入廟內，高舉香枝，繼續向前行。攜帶3支電香入廟內。多謝香港，請各位車公為師，高舉香枝啊，繼續向前行。佢自己裝啊！即係手微微向前傾30度角。我哋講咗好多呢度。可以升啊！黃宅升黃，升黃，大肚黃，升黃宅嗰度多年升黃啊！好，簡單而隆重嘅儀式，我哋邊度啊？呢度出。行出去之後打鼓同埋令風車。好啦，我哋已經進入咗第2個階段啦，車公廟第2個階段就係呢個排隊呢個轉風車同埋打鼓啊！頭先入到去車公殿入邊啦，個車公哇幾咁裝潢，幾咁神氣，真係不能用言語嚟形容啊！簡直。我哋睇下而家多人到，哇！勁到巴士啊！真係呢隻。多人哇！多人到係咪比我哋啱啱頭先早15分鐘嚟嗰陣時再多啲人啊？早係啊，比15分鐘啊！再多啲人真係好多人啊！哇！直頭係玩人形蜈蚣咁樣啊！勁嚇！咪一貼住晒。係啊！
打個靚鼓，順順利利。喂，好運啦！我而家去到最後階段啦，買呢個開光飾物嘅地方。咁啊，過埋呢個階段咧，就完成今日嘅活動。擺車公。依然香火鼎盛啊！一台仔仔好多善信嚟到沙田呢個車公廟，民間仙境啊，寫住哇，真係唔講得笑。記住攞嘢喎，哇！係啊。乜嘢？好嚟。跟住。多謝多謝。哦，馬超嗨，馬超嗨。